唉，Wingbo 你好啊，好開心今日你即係接受我呢一個嘅邀請嘅一個訪問啦。咁我簡單介紹下 Wingbo 先嚇。其實我點樣識阿 Wingbo 咧？咁係經一個朋友介紹啦。原來 Wingbo 咧當時我認識佢嘅時候係一位 coach 嚟嘅。咁啊，即係簡單嚟講咧，係點樣令到人可以即係更加成為一個更好嘅自己啦，等等啦咁樣。咁今日咧，其實我就想邀請阿 Wingbo 咧分享下啊，其實係基於啲咩原因喺幾年前，即係選擇咗即係退休呢條路啦，同埋你退休前有冇啲咩考慮嘅咧？不如我想先邀請阿 Wingbo，你簡單介紹下自己啊，好唔好啊？好好嘅，其實咧，我唔係真真正正全部退休嘅，哦，OK，因為點解咧？因為嗱，頭先你都講我係，其實你識我嗰陣時已經係 coach 啦，即係 executive coach 啦。咁做 coaching 有一個好處就係好 flexible 啦，同埋咧，即係嗰啲時間又唔長啦，係咪？係啊，咁所以咧，即係其實即係好啱退休嘅，好啱退休人士做嘅呢個叫職業咁樣。OK，咁所以咧，我都係 keep 住做呢個 coaching，但係我就唔係好 active，即係即係佢舊客啊，或者啲舊公司揾我先做，即係我唔會專登出去 sell 自己嘅咯，咁樣。咁其實我而家即係其實除咗做 coaching 之外，做咩咧？咁樣我以前啊做 training 嘅，都有做 training 嘅，咁啊做 leadership 啊 management skills 嘅 training 啦。咁亦都係做嗰啲叫 process facilitation。即係人哋開大會咩 strategic meeting 啊，咩要 align 咩 vision 啊，或者要係啦 alignment of vision 咁樣我就要幫呢啲公司咁去即係開呢個大會啦咁樣，咁就即係做一個好似類似一個真係 process 方面一個 meeting 嘅 process，咁我係幫佢設計點樣去 run 個 meeting，咁令到佢哋咧即係會有啲更好嘅。即係叫結果出到嚟啦咁樣，因為有陣時你知開會咧好，即係尤其是開大會咧有陣時咧就如果冇乜 direction 咧，好易咧就嘥時間嘅，即係講飛嗰啲嘢。係啦，冇錯啦。咁所以即係其實即係變咗我係三頂帽咯嚇，即係又做 coaching，做 facilitation，又做 training 咁樣。以前啊，咁啊而家就即係 training 同埋 facilitation 都冇做，但係咧 executive coaching keep 住頭先我講啦，即係其實係一個非常之理想嘅一個退休嘅叫做第二個職業啦，你當佢嚇咁樣。Okay. 但係咧即係我覺得係幾好咧，因為咧即係除咗係一個工作之外咧，其實做 coaching 即係你自己都係個 coach 啦，係幫到好多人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即係我覺得係呢個係即係我點解要 keep 住做咧？因為係有意義嘅。其實所以即係OK，我好感受到阿 Wingbo 你對於 develop 人係好有 passion 嘅，我可唔可以咁樣去形容你咧？冇錯啊，我係其實係。即係 passionate 到係轉咗行嘅，因為我冇講過前身，其實我前身咧，我係一個會計師嚟嘅，咁我係做呢個稅務會計嘅。OK。咁但係即係因為太即係其實係應該咁講，我老細睇到我有呢個 potential，因為佢覺得我咧就即係好中意 develop 嗰啲馬仔啦，所謂咁樣。OK。咁所以咧就有即係 at one point 咧，我係同我老細講，我唔想做啦。因為太辛苦做呢個做稅務做呢個 accounting，咁我係辭職嘅。咁咧但係咧呢個老細太好人啦，即係好錫我咯。咁佢話你不如唔好辭啦，我哋啲大公司咁啊，你可以揾啲第二啲角色去做啦咁樣。咁佢就覺得咧，我應該可以即係幾適合做 training。因為佢話 You have the heart to develop people， 即係佢係西人嚟嘅。係啦，咁所以佢啊真係我嘅伯樂咯，咁佢就覺得我應該啱做咁樣。咁當然啦，即係你做咗咁多年會計師，咁又讀過咁多年書咁樣，咁突然間即係去咗一個十字路口，唔知做咩嗰陣時咧，咁乜都試噶嘛。咁所以咪試做咁做咗 training， 哇原來咁中意嘅咁樣咯。OK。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其實係我老細話俾我聽，話我即係有呢個慧眼啊嚇，覺得我係啱做呢樣嘢咯。哇！即係其實係都係一個幾重大嘅決定嚟嘅喎，即係你原本係即係做開會計嘅行業啦，跟住轉去一個 develop 人嘅行業，即係都我諗當中可能都有啲考量啦。就好似正今日我想即係邀請阿 Wingbo 分享下你
之前你講咗你戴住3頂帽啦，training 啦，facilitation 啦，跟住 coach 啦，咁而家即係所謂叫做係進入咗一個叫做退休嘅狀態，咁你選擇咗 coach 係你仍然好有 passionate 嘅一個嘅 career 啦。你當初係啲咩原因，基於你會係選擇淨係戴 coach 呢一頂帽，你開始會？其實都係開始年紀，其實年紀啦，同埋身體啊，應該咁講。咁我就即係我自己身體有啲毛病，咁就要停，即係要停一輪。咁就之後復康咗之後咧，咁我覺得其實都或者唔好咁辛苦啦，做得咁樣。咁因為咧，即係你都係做 training，你都知道啦，有陣時一做 training 譬如可能幾日啊咁樣噶嘛，即係其實都係。即係嗰啲 energy 都好 drain 嘅，你都知㗎啦，係咪？你自己都係。咁所以咧，我覺得即係可能嗰部分我應該就唔好再繼續啦，即係即係想即係自己停下先咯，咁樣。咁所以就即係淨係 keep 住 coaching，做咯。OK，咁即係話你了解到自己個情況啦，可能包括咗喺身體上啦、健康上啦等等，所以就開始選擇咗即係叫做退休呢一條路啦。其實你喺考慮嘅過程裏面有冇一啲即係我哋所謂嘅掙扎啦，或者有啲唔捨得啦 whatever 咧，即係有冇類似呢啲元素喺裏面？即係我都好想知道啊 Wingbo，因為你當時戴住3頂帽，同埋你咁中意 develop 人，如果突然間要掉低2頂帽喎咁樣。嗱，其實咧點解我 keep 住 executive coaching 咧，都係 develop 人哋嘅，即係都係幫人噶嘛，係咪？咁呢個，所以我係 keep 住嘅呢樣嘢。OK，咁Wingbo 你即係叫做退咗休有幾耐到啊？即係 so call 叫做即係退下來之後。哇，等先 ，so call 退下來啊，都有成，等先應該係係咪20死我唔好記得，應該係好似係2022，我唔好記得添，定2023嘅。OK，即係起碼都超過2年㗎咯，即係差唔多。超過2年㗎啦，其實咁咧就嗱。我雖然話即係做 executive coaching 咧，但係其實我都唔係做好多嘅，真係即係真係揾錢嗰啲咧，我唔係做好多，因為我冇出邊即係去即係 promote 自己或者咩啦。咁都係嗰啲舊客或者有啲嗰啲 consulting firm， 即係有陣時即係都叫我幫下手咁樣嘅，因為佢都知道我退落嚟㗎啦，我即係已經係我係宣佈咗，因為個個都知嘅。咁所以我唔係好密咁樣去做嘅。咁但係反而咧，其他啲時間咧就真係咧，即係其實啲時間又唔會話好悶喎。因為點解咧？我因為 coaching 我係覺得係即係頭先我講啦，好有意思噶嘛。咁但係其實坊間係好多人係唔可以 afford 到 coaching 嘅。係。咁所以我亦都係因為我自己本身咧都係喺一個叫做 coaching 嘅 community，即係 Hong Kong International Coaching Community。咁我都係佢個 board 嗰啲 member 啦，係咪？OK。咁所以我都喺嗰度咧都好 active 啊，即係我個 role 咧叫做 chief 即係 CEO 啊，真係。OK。Chief Event Officer， 咁我專搞 events。OK。係啦。咁所以咧變咗咧，我好多時即係好似我而家咧咁有就因為呢個 coaching community 咧，咁亦都我哋嘅個宗旨啦嚇，就係將呢個 coaching 咧喺呢個坊間發揚光大，即係等人哋知道咩叫真真正正嘅 coaching。OK。咁即係 advocate coaching 啦，咁啊 coaching mindset 啦嚇，咁所以咧我自己亦都係即係都喺呢個會裏邊咧，都即係有陣時run 啲 work， 即係唔係 run workshop， 即係我有陣時 organize 啲 workshop 啦，或者係好似我最近就係幫啲學校咧，就做一個叫做即係叫 special interest group 啦嚇，就係 education。咁我哋咧就 provide coaching 俾啲先生。OK。同埋咧。俾一啲 workshop 俾啲 parents 家長，等佢知道咧點樣去用一個 coaching 嘅方法咧，同小朋友溝通，咁就即係可以避免多啲呢個摩擦咯，即係冇咁多摩擦啦，同埋一個即係比較健康嘅叫做關係咯。OK， 哇！咁我聽阿 Wingbo 咁樣分享，即係話你即係叫做退下火線之後咧，你主力就喺個 executive coaching 方面，即係一路都有去。繼續喺嗰方面貢獻啦。
我除咗聽到你，因為你好中意 coaching 之餘咧，你仲貢獻翻自己。譬如你啱啱提到你有一個新嘅 title 就係 CEO 啦，organize 一啲 event 去令到我哋香港多啲人認識咩叫真正嘅 coaching。即係我睇到你除咗自己中意做，亦都好想去將呢件事普及化添。係啊，即係你覺得好老土咁樣一句啦嚇，即係我覺得咧，如果個個人咧都知道咩 coaching 同埋識用 coaching，真係運用 coaching 咧，呢個世界會更美好咯。The world will be a better place，即係我係 believe 呢樣嘢嘅。係其實你有呢一個嘅信念啦，其實關唔關因為你老細當日同你講咗幾句説話，佢覺得你係好適合做呢個 role 嘅人，而導致到你今日你咁 believe 或者你咁 passionate，除咗自己做之餘，仲想將佢普及化咧，會唔會有呢啲嘅前因後果嘅？嗱，老細都唔係因為佢唔會咁偉大嘅老細。OK。老細嗰陣時都係叫我轉去第二度，即係譬如 training 啊咁樣，因為佢缺乏人去 training。同一間公司嘅都係。同一間公司嘅係啦，冇錯啦。同一間公司嘅，咁我就係 internal 咁樣做一個 training 咁樣。咁但係其實之後咧，我老細都即係另外一個老細啦，就揾我去即係叫做開咗一個新路啦，即係一個 consulting firm，即係consulting arm 應該咁講，即係變咗一個provide consulting，即係 training 嘅 consultancy 咧，就俾我哋啲客就賺錢嘅，即係由一個 cost center 又轉翻去 profit center。哇，OK。係啦，咁所以我喺嗰間公司咧做咗10年嗰間會計師樓，其實都即係因為呢個緣故啦嚇。OK。咁你問我點解會有呢個信念咧？應該咁講啦嚇，其實都唔係我即係唔係我老細，我覺得係應該即係我唔知係咪細個咧，即係學校啊，我哋學校校歌咧都有一句嘅，To home, to country, to the world。我哋 serve 人哋係我哋嘅 first duty，即係呢個好，我諗係 ingrain 咗我個腦裏邊嘅。即係讀書嗰陣時，即係講緊15年前啦，都係。係啦，15年前啦，係啦。咁即係嗰個即係由細照大咧，都即係有呢個 ingrain 咗呢樣嘢啦。同埋我細個係做童軍啦，你知童軍隔行一線咁樣又係。OK。係咪？咁所以即係有個即係同埋我屋企都係咁講，即係佢話即係成日叫我你唔使話要揾到好多錢嘅，但係你要做一個好人咯。OK。咁即係呢啲概念係即係family 啦，同埋嗰陣時學校咁即係咁樣培育翻嚟嘅，即係我諗呢個信念都係。即係由你成長階段一路咧有呢啲信念價值觀，所以導致到你今日係已經係完全係叫做活現緊出嚟啦。我會咁樣形容。盡量啦嚇，即係盡量啦咁樣係啊。Okay。